唔使啦。我個知可以知。你呢個嘢仲可以知？唔意思啦。開飯我哋，嘻嘻，今日好多餸啊！我哋3個人食。油鹽糖雞蛋，呢啲雞髀肉嚟嘅，唔係雞胸肉啊，雞髀肉。雞髀肉。油鹽糖雞蛋溝埋個一隻蛋啫喎呢個，一隻蛋加埋啲蛋黃同蛋黃一齊溝勻佢就係咁啦。生粉。咁呢邊就倒滿油佢啦。有喎。嗰邊煮緊咩？哇！蒸緊魚啊！呢個用生粉擺喺嗰啲汁度啊！喺我爸度，我咧而家就學緊整咕嚕肉，擺喺試餐整咕嚕肉。就得啦，係咪？試一嚿，哇！攪開。哇！成日得喎，有兩嚿添。好食。咕嚕肉，啲小朋友好中意食。個小朋友中意食咕嚕肉。呢仲係開個中火喎。
用中火繼續炸。菠蘿預備好啦，葱同菠蘿。哇！炸到好似樣嘅嘞廣東菜。呢度攞咗咁多菜翻嚟啦！哇！呢啲喺個田度摘翻嚟嘅，一陣可以榨菜。所有嘅嘢都唔可以衰喎，哇！你就咁摸落去啊，佢唔響，佢唔揸得嘅。係啊，點解佢唔揸真啊？冇水，冇水分就熟啦。哇！好靚嘅條魚，大魚，就得啦。炸菜加兩啲。仲有，再開兩次炸。咦，咁似啲嗰隻 popcorn chicken 啊，嗰啲台灣嘢食。popcorn chicken 真係。慢慢落係咪？太夠咧，你係耐嘅就
勁啊！炸魚，咦，炸緊第二煲啦，第一煲喺度，唔使點搞佢嘅，由佢得嘅啦。又等佢定咗型先。哇！嚟緊暖下好啊，出邊有啲凍。今日得20度，喺度暖下好。之前我會望住。呢個係中國啊？我望住肉好。你如果開得快啲喎，定係穿嘅？開唔到快，要因此起嘅，咁快。有煙起，跟住你就開中火嚟嘅。哇！等我試一個啦。好好味喎，好脆啊！哇！睇下，正。淋個油落嚟，搞掂啦呢個。用啲豉油，整埋呢條魚，差唔多啦，埋呢度。哇！食呢個啱啱撈上嚟嘅。今日我哋用邊隻煲煮飯啊咁？今日用呢個煲住啊？呢個都有嘢㗎，芫茜泡入邊，你煮咗嘢喺入邊。
番咋？而家好炸，因為熱氣啲，我呢但係都係熱氣啲係嘛？番炸要幾耐？真係唔緊啊！你而家滾起呢啲油先擺落去嘅咯。嗯。呢個菜又着熟啦。再嚟一個兩個菜今日，有魚有咕嚕肉有菜，咁豐富。咁我哋3個人喎。OK。魚菜上嚟啦。哦，佢可能入咗洗手間。呢個湯啊！呢個我哋咁少人都用到呢個飯煲。最少可以整幾多碼？嗰個人話最少整1粒都得。呢個好大，整多啲又要煮耐啲咁。呢個使唔使炒翻啲？蔬菜。半碗水。半碗水。
2X 支啊，攞過晒嗰種嘢，嗯。糖、甜先，哇咁多，要啊！一碗糖啊真係，一杯。唔係一碗糖，一碗糖。半杯，半杯糖，跟住有醋半隻，半隻一匙羹係咪？兩匙羹。OK。这样。夠啦。呢個都擺落去滾下佢。要滾開佢。我又嚟搞下佢，搞下個咕嚕肉汁。邊個好夠啊？可能係啊，唔係好結。冇咁啊！係，再買。用晒就再買就再。我哋今日3個人食飯啫喎，有菜，有魚，有咕嚕肉，同埋 Costco 剩低嘅雞，犀利嘛？啊！大嘅飯煲。上棒糖係嘛？3 pan 湯啊！我哋今日3個人睇下佢煮成點。哇！好煙啊！咦？睇下，哇！唔錯喎都，咁嘅樣嘅，呢個好大嘅10級嚟嘅。10級嚟嘅，哇！但係我哋3個人睇下點嘅樣，應該都好靚，唔生買就得㗎啦。大啊嘛，因為大嘅碗啊，呢個係。有。啲粉甜唔甜唔好㗎？唔使啦，你咁搞錯。你要翻你要知啊？嚇唔〜